嘅婚禮晚宴，換衫速度快過閃電，新娘每次衝入新娘房都好似參加緊超模新秀大賽。Hello， 我係化妝師 Elise， 今日就同大家推介3款極速髮型，囊括晒優雅、甜美、活潑同浪漫，仲要5分鐘搞掂，零失手。第一款經典低髻，呢款永恆不敗嘅優雅低髻，簡直係婚禮髮型界嘅 Little Blackjack， 乾淨利落嘅線條突出新娘最精緻嘅側面輪廓，無論係宮廷風婚紗定係簡約大露背設計，都可以完美駕馭。最神奇嘅係，就算你頭髮天生稀薄，只要識得刮髮同收髮尾呢2個技巧，一樣可以做出飽滿感。10年後睇翻啲相，你會慶幸自己揀咗呢個永不過時嘅髮型，因為真正嘅優雅從來都唔需要追趕潮流。第二款活力日系辮，體驗咗傳統髮型，呢個活力感十足嘅日系辮就係你嘅叛逆選擇，刻意拉鬆髮絲，營造出自然動感，配搭埋迷你頭飾，即刻有種不經意嘅精緻。特別推薦俾中意互動嘅新娘或者戶外 party 嘅你。最驚喜嘅係佢仲可以完美修飾亞洲人常見嘅扁平後尾枕，側面睇個弧線靚到仲會發光。第三款浪漫半披公主頭，如果童話故事嘅公主會結婚，佢一定會揀呢個半披公主頭，頭頂刻意製造蓬鬆感，係營造巴掌面嘅秘密技巧。記得捲髮要自然，唔好捲到好似豬腸咁，再配埋個蝴蝶結，溫軟得嚟又浪漫。最啱文青系新娘嗰種精心打扮過又不着痕跡嘅靚，簡直係最高段數嘅婚禮心機。搞掂3個極速髮型，總有一個救到你，幫你追翻啲時間。但講真，呢3個髮型我用唔超過5隻髮嘅，你又估唔估到有邊個髮型我只係用咗3隻嘅？Follow Elise 學習更多技巧。